意咁樣複雜式收法，你就有排收噶啦。繼續拎住咯，繼續收啊！冇辦法㗎，嗰個嘢拎埋支嘢點落啊！我自己求其執落個袋度咁就。執到落先得㗎，扣唔到落去，佢會飛起㗎嘛。哦，咁樣，好執。喂，揸住啊！過埋呢段用啊！10分鐘。得嚟啊！水。差唔多呢啲。得嚟，揸住呢個，擺落呢個袋。邊個袋啊？等陣擺落嚟。我拎唔到，飛唔到嗰兩隻蛋。飛晒出嚟。如下次見到啲路唔行啦，係嘛？唔係啊，行到個。算啦，再唞多陣啦，佢哋開始行啦。喺個路大休園。慢住。